好啦，又到信號導航嘅環節。今日咧，我哋再請嚟有信報財經新聞研究部首席分析員呂志毅 Eric 咧，俾啲投資策略大家嘅。Eric 你好嚇。咁啊，內地股市一復市咧就居然下跌啦，咁啊令到好多人都跌眼鏡，有好多人都估係會上升㗎啦。結果亦都拖累到恆指而家越跌越多，會唔會個走勢會越嚟越弱咧？其實整體嚟講個指數都唔係跌得好多嘅，咁都係講緊800點度。咁其實即係過去個零兩個星期個走勢都好相似，就係佢個指數沿住嗰個上升通道個頂一路咁黐住咁上去咯。咁其實啱啱就而家咧，就我哋睇翻嗰個走勢咧，其實恒生指數就跌由之前年初跌到去6月初嘅低位之後咧，其實咧佢而家就啱啱反彈到去大概78.6%左右。即係我而家紅色線嗰部分咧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去到現水平咧，其實就啱啱有少少阻力頂住咯嚇。咁變咗嚟講，尤其是而家嗰個內地股市度啱啱開市之後比較弱咗少少，咁可能會拖個指數嘅表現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我哋見到其他大市指標暫時嚟講仲係 O K 嘅。上個禮拜都有睇過，就係話即係恆指上得到，其實就係啲成分股大市值嘅或者權重高嘅股份咧，譬如金融股嗰啲可以頂得住啦。行業上升嘅動力又係咪同步都係咁好咧？以行業嚟睇咧，其實個動力咧，其實我見到都慢慢增加緊嚇。咁綠色個班咧，其實基本上係統計翻我哋89個板塊入邊個動力相對翻5日前上升嘅數目嘅板塊嚇，紅色就下跌咯。咁我哋見到其實咧呢幾日咧嗰個板塊嘅動力咧，相對5日前上升咧，依然都保持一個高位嘅水平嚇。咁都有成差唔多70個板塊咁多。咁如果能夠 keep 住翻維持高水平咧，咁理論上咧嗰個指數咧或者個大市咧有機會進一步做好啲添。咁我哋再睇埋啲大市嘅指標啦。喺個系統裏邊咧，首先睇下佢一個強勢強弱股指數啦。咁你睇到即係強勢，其實好好啊！即係強勢指數就向上，咁弱勢指數就進一步向下。係啊，冇錯。咁上個禮拜星期四其實勾咗少少落嚟嘅個強勢股指數，咁但係佢只係勾咗一日少少啦。咁跟住又再次上翻去，咁即代表翻嗰個強勢股嘅買盤咧又增加緊嚇。咁個弱勢股個沽壓就一路即係冇明顯咁增強到嚇。咁所以我哋見到個形態好嘅。咁如果尤其佢能夠穿翻9月呢啲咁嘅位咧，咁嗰個市嘅上升空間係更加多啲添。好啊。咁我哋又睇埋個市寬。先睇下就係個短線市寬。個短線走勢似乎亦都唔錯㗎嘛。係啊。咁佢基本上依排個表現都一樣啦。咁一個底高一底啦。咁之前9月中度啦，咁佢調整咗一陣之後咧，咁其實見到佢而家又再次上翻嚟嚇。咁睇下今次會唔會試翻70% 呢個阻力區上邊咯。咁如果能夠突破翻即係9月中呢啲咁嘅高位咧，咁個市就會更加健康啲添。短線市寬我哋睇到個節奏咧就係反覆向上啦。如果睇個中線市寬嘅時候咧，你發覺佢嘅走勢似乎就同恆生指數嗰個走勢咧就更加吻合嘅噃。如果睇嗰個走勢落去，個中線市寬都一樣嘅。咁基本上我哋見到嘅情況就係個中線市寬咧，都係同個短線市寬一樣，都係慢慢上升嘅向上嘅。咁基本上佢而家就已經反而仲好啲添，佢已經高過9月中嗰時嘅高位啦。咁變咗嚟講，其實個市係用個中線角度睇，其實改善中啦，而家係。咁如無意外，應該相信有機會會測試翻70至80% 嗰個阻力區。咁不過大家留意翻啦，咁而家呢個中線市寬咧就講緊去到65% 度。咁即係話大市入邊咧，大概1500幾隻股票有60%啦。咁佢嘅股價係高過50天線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睇翻嗰個指數，即係一啲比較大市值嘅股票啦，咁即係嗰個市值比較大啲嘅嗰100隻嘅股票度啦，我哋見到現象係咩咧？個股價高過50天線嗰個比率咧，其實係高有成84%咁高咁滯。咁你見到整體大市其實得60%咧，其實相對嚟講個大市表現咧就唔及嗰個比較權重大嘅股票咯。咁呢個現象就持續咗一段時間度咯，我哋見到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咁留意翻啦，如果個情況依然冇改善咧，大家會留意。